第二場大幕。喺戲入邊有一句説話係你爸爸講嘅，我哋都係別人的風景。咁我希望你哋望到嘅風景都係靚嘅，因為我望到嘅風景好靚。喺每個年代都有佢艱苦嘅時候，但係我覺得，當我哋咩都冇嘅時候，更加要相信我哋淨係剩翻勇敢。希望呢句説話可以帶到你生活嘅每一個角落。Thank you。接下來，想借你嘅掌聲，有一位特別嘉賓，我哋嘅主持 Kevin。一個就係角色佢本身係一個點樣嘅人，揾翻佢嗰個，即係同平時做一啲演員功課一樣，揾翻角色嗰個本質，佢嘅 core。咁另一方面就係點樣將呢個歷史要了解多啲，因為我越知得多呢個歷史背景嘅情況之下，我先至可以抽取邊一啲片段或者係邊一啲帶俾我嘅感受，可以擺落去謝公道呢個人身上面。因為嗰段歷史其實係到而家都講唔完、講唔清楚，咁所以變相就佢對於我嚟講要拆開咗兩個範疇去做功課嘅，都係台灣嘅便當會多啲選擇，香港好多時候係飯盒都係有芡汁，我又唔食芡汁喎，所以就會淨係得揀燒味或者海南雞，咁台灣就有一啲小飯類嘅選擇。但我知道你應該唔係期待我答呢個，因為我只係去做咗2次台灣製作嘅電影，一套係《破案男女》啦，一套係《大夢》。咁我會覺得佢哋有一個公時喺入邊，因為係我冇記錯嘅話就係政府規定嘅。咁但係香港相對上佢個 budget 個預算必須要捉得好緊，所以有時候會有 OT 嘅情況，有時候可能你會感覺到就係必須要快啲拍完佢。咁今次因為我哋喺台南嘅唔同地方拍攝，就要去唔同嘅地方。咁通常個交通時間都會比較長，所以我哋好少會轉景。咁拍呢套嘅時候，好多時都係拍2場起3場，唔會多過3場印象中。咁所以對於我嚟講就有時候可以逐個 shot 每一個同導演傾完，佢講完，然之後再做咯。呢個就係另一個應該會滿意啲嘅答案。Taiwan works in Hong Kong because the budget is a bit tighter, so we have to work overtime all the time. Oh. At the same time, I just told them I'm not picky on food. Okay, thank you. Okay, 呢個好重要。It is very fundamental. I treasure the script more than the opportunities, more than picking the food. Yes, yes, yes. 呢一個係講緊佢係外省人嚟呢度，咁所以導演其實佢曾經喺後生或者佢唔同嘅年紀入邊都接觸咗好多唔同呢一種人，咁所以佢哋係有一個我會形容為係佢嘅印象，其實都係講嘢好老粗。就係講粗口先，咁因為佢喺軍入邊有好多唔同嘅省份鄉下唔同嘅地方嚟到嘅時候，所以佢哋必然就會學咗好多嘢。而對於一個語言新嘅語言最親切嘅咧，一定係問粗口我點樣講，即係無論你講唔講都好，人哋鬧你，你都知道你唔好 say thank you 啊嘛。咁樣即係對於我嚟講係佢係咁樣嘅認知。而其實點解佢會講咁多粗口嘅其中一個原因，我會覺得對於我自己。如果硬係要俾一個解讀佢嘅話咧，其實我會形容為係好容易當你聽到嗰個對方嘅語言，你講翻同個語言係做打開一個話匣子嘅其中一個媒介咯。我會咁樣 interpret 嘅。咁啊，越對戲最深刻嘅佢有一次我要講，我又要食，即係好早啲俾人踏咗翻差館，然之後阿月係有個俾人毒打後咁嗰一場。嗰一場其實我唔係同佢對戲嘅，亦都係拍攝嘅好早期。咁我永遠都我嗰個我也要知嗰個咧，我係講咗大約10幾個 take嘅，導演都唔滿意，因為佢
覺得冇表達到你真係好想食嗰、燒餅嘅感覺。佢叫咗我行過去望下阿月做，咁阿月嘅 playback 就係而家見到嘅嗰、你哋睇到嘅嗰個先啦。咁佢隻眼同埋佢嘅所有嘅動靜都係非常之渾然天成。佢有種好誠懇、好真誠嘅一面。我會覺得喺嗰個 moment，我不得不承認嘅就係喺呢行都做咗一段時間，你唔多唔少都會帶咗一個脹氣，我會形容為係脹氣。咁但係你見到佢咁樣做戲嘅時候，你翻去以前嗰一種，我唔想理任何嘢，我淨係想做好呢個 character。咁唔多唔少俾自己壓力，但同時間又好似舒緩咗一啲嘅 moment。所以嗰一場對我嚟講係印象深刻嘅。係咧係好喜歡喺最尾嘅時候講做過呢個嘅 catchphrase 嘅。咁如果得我自己去做咧，係劇嘅。咁所以咧，我好誠邀大家同我一齊做，好唔好啊？係，準備1、2、3，走啦！大夢喺4月16號會全港上映，咁。多謝高先，多謝高先可以帶到呢套戲嚟到香港，因為有一種遊子歸來嘅感覺，見到你哋好開心 ，thank you。